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聽到你要愛自己多啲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冇人真係唔愛自己？可能你會話有啲人做咗傻事，唔係唔愛自己咩？但諗深一層，佢哋係咪真係唔愛自己？定係可能係因為太愛自己，用逃避去減輕內心嘅壓力，遠離現實嘅衝擊？但咁樣嘅愛真係對自己有幫助嗎？其實會唔會係愛過頭？會唔會係用錯咗方法，令自己越嚟越唔開心？試想下，當你自己打自己嘅手嘅時候，其實都係會細力啲。點解愛自己反而會覺得痛苦呢？其實唔係你唔愛自己，而係未揾到真正適合你嘅方式去愛。愛自己唔需要複雜，最重要係用啱方法。當你揾到對嘅方法，愛自己會變成一種平靜同釋放，而唔再係壓力或者負擔。其實答案一直喺你心入邊，只係未揾到真正符合你嘅方式去展現出嚟。值得問一問自己，依家用緊嘅方式真係令你感覺舒服同自在？